似乎係低咗啲喎。點解咁講？唔低，絕對唔低啊！哦，唔低，唔低。老祝啊，雖然未得美人垂青啫，都唔需要耿耿於懷㗎。啊，冇錯啦，大丈夫又何話無妻呢？天下美女多得很啊！得是啊。其實我哋老祝對趙家姑娘情有獨鍾就真。不如我教你點樣竊玉偷香之法啊嗱。好啦，就算我教你，你學都學唔嚟。免啊免啊免啊！唔使笑，唔使笑，你又唔使教啊！區一個女子，唔同我老祝想得到手都冇辦法。莫非你真係胸有成竹？哦，你有權唔信，我哋嚟打賭啊！好，你想點賭？嗱，一個月之內，我一定娶得趙家小姐為妻。老祝，咁你想賭乜嘢呢？賭你哋嘅人情啊！如果我如期娶到趙家小姐咧，你哋一人輸我1000兩，